讓香港人第一次體驗豉州底火鍋。你係嚟呢度食呢個生蠔都抵，真係10蚊隻真係太抵。 68蚊已經係最貴嘅，牛雜都要13蚊，香港食牛雜好貴。好識揀我覺得我自己。Hello， 我係睿睿。每一次嚟到深圳咧，都大魚大肉，有陣時咧都會食到有啲漏啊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去試一個粥底火鍋。聽講咧，佢好食又養生，我哋一齊睇下。4位唔該。入到嚟咧，感覺好似個街市咁，同佢裝修都好似街市，好有特色喎呢度。唔單止粥底可以免費啦，我見到呢度咧雪糕都可以免費喎。哇，呢度咧都好似街市咁啊，但係呢個係一個好乾淨嘅街市。佢呢度咧就有分幾個價錢嘅，橢圓碟咧就10蚊雞，有白色嘅咧就13蚊，銀色嘅咧就28，金色嘅長方碟就68蚊，牛咧就68蚊一碟，仲有5蚊嘅。咁呢度真係明碼實價喎，幾好喎。同埋你可以睇到每一碟嘅份量，咁可以揀你中意邊一碟。啲嘢一望落去已經好新鮮啦，同埋真係好乾淨啦。哇，好新鮮啊個蝦，仲喐過好新鮮喎，就呢碟啦咁。哇，好大隻蠔啊！趕緊拿下，再拿一碟。呢個好似多幾粒喎。我真係中意呢啲有得選擇、有得自己揀嘅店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想問。呢個係刺玫瑰啊。點買啊？呢個？呢個係13蚊。哇，好靚喎呢個！我以為裝飾嚟㗎，原來係食得㗎。你可以見到呢度已經有現切嘅牛啦，好似好靚喎。我哋要一份好嘛？68蚊。突然間好似好貴添，但係其實我想講，如果68蚊喺香港應該係食唔到。不過因為呢度啲嘢太平，68蚊已經係最貴嘅啦。哇，牛雜都要13蚊。香港食牛雜好貴，好識揀我覺得我自己。知唔知日本餐廳食一串提燈幾多錢？但係呢個只需要13蚊。在蕊蕊的努力下，第一筐終於裝滿了。好，繼續。繼續瘋狂購物中，逛菜市場好快樂。啲蔬菜咧，除咗多款之外咧，同埋平啦，5蚊碟啦，望落去真係好新鮮，好似好食咁。這麼新鮮的話，那我就多拿點了。除咗呢度裝修有特色之外啦，仲有一啲咁嘅糧票啊，好似咧以前嗰啲年代咁樣，好有呢個懷舊感呢個特色啊。可以用來兌換小零食，還有特色周邊。呢個粥底我都係第一次食。第一鍋先吃海鮮，下它就完事了，很快就煮好了。已經食得啦，試下先。加咗嗰個豆漿咧，我可以食到海鮮嗰個鮮味。好鮮甜啊！佢啲海鮮，你見我已經攞咗成枱嘢食啦。其實我就係攞咗幾樣海鮮，我都見佢都有幾十款，我諗加埋都過百款啦，係咪有？食我呢個頭先整嘅特大生蠔，好甜啊個生蠔，同埋真係好大隻。我會係因為呢個生蠔而過嚟呢度食咯。10蚊咁大隻生蠔，我平時嘅生蠔我一啖就食到落去，因為太大隻，我想分4、5啖先得晒。真的把生蠔吃過癮了。你係嚟呢度食呢個生蠔都抵，真係10蚊隻真係太抵。開始煮第二鍋，想吃的菜品都放一點。大家如果食呢個豆漿粥底，一定要食呢個索晒啲湯啊！怎麼會這樣？每道菜都好好吃。日本串燒就好多嘅，但係呢種食法第一次用呢個打邊爐，好食喎！咬落去嗰下咧，佢有少少覆開咁樣。試下食佢嘅安格斯牛肉，可能係手切啦，咁手切嘅口感會好好多，好過你機切嘅。我覺得佢啲肥瘦係 OK，好香嘅牛味。唔知係咪粥底咧？佢真係配海鮮咧，我覺得好令到個海鮮更加甜，可能有啲米嗰啲甜味，提升咗海鮮嗰啲味。最後一鍋是點綠色的，真的好新鮮，很養生的感覺。由於我不停的吃，終於光盤了。好啦，食完啦，好飽啊！咁我哋今日咧4個人食，嗌咗21碟嘢，加埋大家估下幾多錢？3、2、1 ，OK， 3、4、4啊！即係我哋4個人人均其實100蚊都唔使喎，就我覺得真係超級性價比。你哋又覺得抵唔抵咧？留言話知。